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明年2023年癸卯年每一個人嘅運程。咁我喺呢個視頻用嘅方法咧就根據一個八字算命嘅方法啊，就首先要知道你嘅日主，然之後咧就推斷你明年流年咧你行咩運，然之後再喺每一個流年同埋每一個月咧究竟係一個生克嘅關係，而推斷你明年每一個月會有啲咩事情係出現嘅。咁首先咧所以第一咧大家咧就要知道自己嘅日主係乜嘢，咁你先知道自己明年行咩運嘅。咁如果大家唔知道自己嘅日主係咩嘅話咧，你又可以睇翻我以前拍嘅一條片，就如何查看日主呢個五行咧，咁啊知道自己嘅日主，咁啊從而咧就知道自己明年就行咩運啦啊。咁首先咧我就唔知道大家嘅四條柱八字咧係咩嚟㗎啊，亦都唔知道大家行緊啲咩運。咁我淨係知道明年咧就係一個癸卯年。咁但係喺癸卯年裏面，如果你嗰個原局入邊有個戊土，或者係喺大運或者原局大運裏面有戊土或者己土嘅話咧，其實呢個己土就會克咗個癸水，戊土都會克咗個癸水，變咗個癸水就起唔到個作用嘅嚇。呢個就首先第一樣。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話喺癸水癸卯年嘅時候咧，呢個癸水咧就係表示一個身體上面咧就表示呢個腎臟或者女性咧就婦女科或者子宮啊。咁呢個癸水出嚟嘅時候咧，佢可能會被克嘅嚇，即係佢嗰個腎會被克，或者佢嗰個婦女病會被克啊。咁另外癸水出嚟咧，亦都會克呢個丁火，丁火就係心臟。所以喺明年咧，即係如果大家又覺得個腎好似有啲問題啊，或者婦女科嗰度有啲問題啊，或者係嗰個心臟有啲問題咧，咁大家記緊咧就要睇睇醫生啦。咁我哋就睇睇每一個日主佢究竟明年行呢個咩運。咁我哋首先睇甲同埋乙啦。咁甲同埋乙咧就明年行呢個貴人運嘅嚇，即係佢行呢個正印運，正印即係貴人啦啊。咁所以佢咧就特別要留意呢個8月同埋9月啊，呢啲係陽曆嘅月份啦，陽曆8月9月。咁佢就行緊呢個官煞新生嘅嚇，即係呢個辛金咧就生旺呢個癸水，或者庚金生旺癸水，咁啊官印新生。咁官印新生咧，即係喺大公司或者喺政府做嘅人咧，咁佢就有機會咧就係會升職嘅嚇。咁或者如果你想去大公司或者係政府任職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喺呢2個月份去申請啊。咁啊試試個機會啊。咁同埋咧就係呢個官煞呢個官印新生嘅人咧，就對呢個身弱嘅人嚟講咧係非常之好嘅嚇。咁因為身弱嘅人咧就最緊要行呢個印，咁官印咧就生旺咗佢嗰個印星，咁所以咧佢有機會喺呢2個月裏面咧就會得到一啲嘅貴人嘅幫助啊，得到啲嘅長輩嘅提攜啊，或者得到一啲嘅錢財嘅收入嘅嚇。咁如果女性嚟講咧，亦都喺呢2個月裏面咧，可能得到呢個夫君嘅夫家嘅寵愛嘅嚇。咁但係咧，除咗呢2個月之外咧，大家呢個甲日主嘅人咧，亦都要留意呢個4月同埋5月，因為呢個癸水就會克呢個丁火同埋丙火，即係佢個食傷受克。食傷咧就係佢自己嘅思想，即係佢喺呢2個月裏面咧，佢嘅思想受克嘅嚇，佢會唔開心啦啊，佢嘅才華會受克咧，佢嘅靈感會受克咧，同埋咧佢容易俾人哋受騙嘅，容易俾人呃嘅喺呢2個月裏邊啊，所以盡量就唔好做呢個投資啦。咁另外呢個食傷喺女性嚟講咧，亦都代表佢個仔女咧。咁喺呢2個月裏面咧，個女性就要留意係佢啲仔女啦。咁如果懷孕嘅婦女咧，就要留意下胎兒啊。咁至於月命人咧，其實一樣嘅啫。咁佢喺8、9月都係行呢個官印新生，即係官身呢個偏正官身呢個偏印，或者呢個七煞身呢個偏印啊。咁對一個月弱命嘅人嚟講咧，係非常之好嘅嚇。咁亦都要留意4、5月咧，佢個食傷係受克嘅嚇，容易受騙啊。咁我哋跟住睇睇呢個丙火同埋丁火人。咁丙火同丁火人咧，明年咧佢就行緊呢個正官同埋七煞運啊。咁正官七煞運，即係機會咧就係有升官嘅機會啦，尤其是喺8月同埋9月，咁啊財生官旺啊。咁呢個辛金就收旺呢個癸水。
咁啊有機會升官啦啊。咁如果女命嚟講咧，官同埋煞咧都係表示佢個男緣啊，即係喺8、9月嚟講，女命咧就喺呢2個月咧就可能會識到啲男朋友嘅啊。咁如果正官同埋七煞咧，對呢個男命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小孩子啦啊，即係喺呢2個月裏面咧，佢亦都會有小孩子嘅緣分嘅啊。咁但係亦都要留意呢個6月同埋7月。咁6月、7月咧，尤其是7月咧，就傷官克官。咁傷官克官咧嘅情況咧，就係即係佢個思想咧就唔中意呢個官啦啊，即係唔中意守規矩啊，或者喺公司度咧同呢個老闆啊，同呢個上司啊有呢個爭吵啊，甚至想唔撈啦，唔做辭工啊，亦都有咁嘅諗法嘅嚇。咁呢個就係傷官克官。咁如果女命嚟講咧，就傷官克官嘅時候咧，就可能係對嗰個丈夫或者對個男朋友咧，就係有啲嘅唔尊敬啦嚇，或者甚至都可能會離開個男朋友啦嚇，或者離開老公啦，有啲咁嘅情況嚇。咁丁火人咧，亦都喺8、9月嘅時候咧，佢就係財身煞旺嘅嚇，咁佢個煞就非常之旺啦啊，咁個工作就非常之個壓力會比較大啦，亦都但係佢個執能力啊，做事情嘅幹勁就非常之強嘅嚇。咁但係佢又要留意5月啦，5月咧就係呢個癸水就會克呢個丁火，丁火係佢自己啦，呢個係一種煞宮身嘅現象啊，煞宮身咧就會有呢個意外嘅出現嚇，咁特別要小心謹慎啲，就唔好有呢個意外嘅出現啦。咁至於戊土同埋己土人咧，咁佢就行，咁佢明年咧就行緊財運嘅嚇，咁啊最好呢2個日子嘅嚇，即係戊土、己土，咁佢就行緊正財或者偏財啊。咁所以咧，尤其是喺8月同埋9月咧，佢就食傷生財嘅嚇，食傷即係佢用佢嘅智慧啊、思想同埋佢嘅才能咧，就會揾呢個錢嘅嚇，咁就所以可以喺呢8、9月咧就會揾到好多錢啊。咁另外財咧喺男人嚟講咧，男命嚟講，亦都係個女緣啦，即係喺8、9月咧，亦都可能會識到個女朋友嘅嚇。嗱，咁亦都係喺8、9月呢啲時份裏面咧，或者成年裏面咧，佢賺錢嘅慾望都非常之強嘅。咁但係咧，亦都要留意呢個6、7月啦，6、7月咧就係呢個己土就會克呢個癸水啊，即係呢個劫財就會克呢個財，即係換句話嚟講，佢會有破財嘅機會啊。有破財嘅機會，或者甚至咧可能會同呢個女朋友爭吵啊，甚至可能呢個同女朋友分手咁嘅情況出現嘅。咁至於己土人咧，亦都喺8、9月嘅時候咧，就係呢個食傷生財，即係會生旺嘅偏財啦嚇，即係用佢嘅聰明才智去揾到好多嘅錢嘅啊。咁但係都留意呢個7月，喺7月嘅時候咧，呢個地支咧呢個卯木就克呢個未土，咁亦都係一個煞宮身嘅現象。咁所以如果喺7月嘅時候發現身體內臟咧會有啲嘅異常嘅情況嘅話咧，咁就應該馬上係走去睇醫生，睇下有冇呢個疾病嘅出現啦。咁至於庚申人咧，庚申人咧佢就行傷官食神，咁傷官食神都相當好嘅。傷官食神即係佢自己嗰個聰明才智同埋佢自己嘅才華咧。咁喺呢2個月裏面咧，或者喺2、3月裏面咧，尤其是咁佢嘅聰明才智啊，或者佢嘅創意啊。如果你係做一啲嘅創意嘅工作嘅話咧，咁你嗰時候嘅點子係非常之多嘅嚇。咁咧亦都係財生官啊，財生呢個食傷生財啦嚇，咁佢都係會揾到好多嘅錢嘅嚇。咁但係亦都要留意咧，呢個嘅喺呢個6、7月嘅時候咧，呢個己土就會克呢個癸水啊，咁佢個傷官就會受傷。傷官受傷，食神受傷咧，即係表示佢嘅思想會受傷咧啊，咁佢會唔開心咧啊，會容易受騙咧，咁所以喺呢2個月咧就唔好做一個任何嘅投資嘅決定啦。咁女命亦都要留意自己呢2個月裏面咧，呢6、7月嘅時候咧啊，個小朋友會唔會有問題啦，或者懷孕嘅婦女亦都要留意下個胎兒啦啊。咁辛金人亦都係一樣，喺2、3月嘅時候咧就食傷生財啊，食神就生旺佢個財。即係利用佢嗰個才藝咧，就去揾好多嘅錢嘅嚇。咁但係6、7月嘅時候咧，佢個食神會受克嚇，咁亦都係佢嗰個靈感咧就會係突然之間係冇咗嘅嚇。咁至於壬癸人咧，壬癸人咧佢就行緊呢個劫財同埋比肩。咁劫財顧名思義咧就會打劫你嘅財嘅。咁所以壬水人咧，佢喺呢個4、5月嘅時候咧，佢就會有破財嘅可能性。因為呢個癸水就會克呢個丁火，就會有破財啊。咁如果係有女朋友嘅話咧，可能喺呢個月咧同女朋友
有爭吵啦嚇。咁但係喺2、3月嘅時候咧，佢呢個癸水就會生旺呢個月木，即係生旺呢個傷官，咁即係佢個食傷咧就會生旺咗嘅，啊，咁變咗佢個聰明才智就會生旺咗，佢喺創作上面咧就會有好多嘅成就成績出嚟嘅嚇。咁呢個癸水亦都一樣啦，癸水亦都喺2、3月嘅時候咧，佢會生旺咗佢個食傷啊。咁但係喺呢個4、5月嘅時候咧，佢嘅財咧就會受克嘅嚇。咁就喺呢2個月咧，就盡量就唔好對呢個做呢個嘅投資決定啊。亦都咧就財亦都係表示呢個男性嘅女朋友咧。咁喺呢2個月裏面咧，就盡量就唔好同呢個女朋友有任何嘅爭吵啦。嗱，咁呢個視頻咧就係今日咧就介紹咗有10個日主啊，即係每一個日主去明年咧就行緊啲咩運，咁同埋咧大概有4個月裏面咧，佢係會出現啲咩嘅情況啊？咁當然咧，我就冇咁長時間咧，就詳細介紹12個月嘅每一個月份嗰個情況啊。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咧，就可能要揾啲八字師傅咧，就去做一個算命嘅工作啦嚇。咁今日嘅視頻咧就拍到呢度嚇。咁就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咧，同埋呢個嘅鐘仔咧，咁喜歡就撳個 like 咧，同埋 share 俾朋友嚇。咁多謝大家。